麼？你話揩到嗰啲褲啊，你我手機揩到冇問題，你直頭咁樣摸上嚟，我傻㗎你！你未見過女人啊？你冇同我講係唔係？你而家騷擾我，你就等警察過嚟咯。真係細路嘅你真係啊！你行得都冇喺車度行得啦，有錢出去摸我大把你摸啦。你摸我大髀做咩啊？我大髀你係你摸嘅咩？你攞手機，你手機喺度摸到我大髀，喺呢度膝頭哥咁摸上嚟嘅咩？呢樣啊，係咪幫你媽好咁多啦你？你好錯人啊！今日我話俾你聽，你絕對係好錯人啊！你睇呢啲牌你一陣。酸埋佢先。好得對唔住喎呢啲嘢。哎呀，大佬你真係正正。唔係你。